少林劍顧名思義咧，少林寺出產嘅都係好明快嘅節奏。啲潮邊燈啦，我哋當佢嘅潮邊燈，就算細個時候要練都未必練得到㗎。咁啊，少林寺嘅動作都叫流快啦。呢個外擺練。哇，勁度十足。單拍對一個一字馬。刺劍、劍北、刺劍、刺劍。呢個動作都唔容易做嘅喎。咁啊，何師傅以前都係代表港隊出賽攞到好多